大家好，三元易學坊又同大家見面啦。今日係2026年嘅3月19日，農曆呢就係2月初一喎。眨下眼就已經嗰個農曆新年都過咗啦。咁啊，今日就係星期四。咁啊，首先同大家傾下偈先嚇。首先就係話，為善須一介行事，人服其德為惡，須為其人臣，人以其過。莫行心上過不去嘅事，莫問事上行不去嘅心。不自重者，只有取辱；不自畏者，招致禍害；不自滿者，受益；不自是智者，博聞。內貧賤，不作宣語；內是非，不作辯語。君子可以成人之美，不成人之惡；分人之過，不分人之功。害人，人害之；行怨，人怨之；罵人，人罵之；激人，人激之。莫輕小故以為無殃，水滴雖微，漸應大器啊！大地其實係最卑賤嘅，萬物依之而生。無事不要找事做，有事不要怕難做。修行係一個點滴嘅功夫，把自己嘅心淨化了、安定了，法就會從你嘅生命中升華、顯現而迸發出你生命嘅潛力。所有偉大嘅事業都不會係馬拉松嘅成績，而係接力賽嘅成果。強順人情，免就世故，8個字誤卻咗你一生嘅大事。好啦，大家聽完呢個偈，大家都可能都好有計㗎啦。咁俾大家嚟講呢，就參考一下。同時間最好呢，就聽完有計睇一睇嘅內容，去攞少少時間思考一下人生。好啦，跟住嚟講呢，就同大家用幾分鐘講一講啦。呢一個活動好，4月9號嚟講就清明法會啦。咁啊，當日嚟講應該係下晝2點，12點到下晝2點咁上下時間啦，都係。咁咧就都喺度呼籲大家咧就早啲報名先啦。咁啊，因為嚟講咧就喺呢個時間就會越近咧咁啊，有時要訂衣包啊嗰啲人哋要即係要入啊嘛，咁啊都要有啲時間。咁啊，即係正如好似祭白虎咁啊，今年嚟講我哋咧朝頭早好似都係唔知9點定10點都有個報名咁。咁啊，祭白虎之後嚟講啦，真係果然俾我哋咧不出我所料啦咁。咁啊，亦都有幾位善信咧就話唔記得咗遲咗咁。咁啊，原來咧佢哋有時咧就我哋太早咧通知佢哋，或者太早嘅時間咧就出咗 post 咧，反而佢哋係唔記得咗。咁啊，希望大家嚟講咧就今日睇咗我呢個我哋叫做錄影之後嚟講咧，如果有要我哋代銷呢個衣包咁啊，同埋參加呢個清明法會咧，咁啊同阿師兄聯絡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就要講一講啦。嗱，呢個高班咧就仲有3堂就完結㗎啦。咁啊，高班完咗之後嚟講，即係話佢哋學員咧喺呢一個紫微斗數嘅基礎理論方面嚟講咧，同埋我哋叫做四化飛星啦，咁樣係嘛？咁都已經係比較熟嘅。咁啊，有幾個學員嚟講咧，都真係都幾叻。因為點解咧？一攞個盤一飛，好似前晚咁樣就已經飛到發生咩嘢事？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一個紫微嘅實戰班啦。紫微實戰班亦都叫做稱為呢個解盤班。咁個內容係點樣咧？個內容嚟講咧就係話係12嘅宮互化啦。咁譬如好似命宮化入去11個宮咁樣啊。咁呢一個兄弟宮嚟講咧就化入12個宮。咁睇佢個視像啦，睇呢個物象啦，同埋所宮與宮之間嘅聯繫啦，同埋之間嘅關係或者所產生嘅一啲咩事件咁樣。
咁啊，另外嚟講咧，就話我哋開呢個班嘅時候咧，就歡迎大家咧就係匿名咁樣就攞自己嘅朋友或者攞親戚嘅盤，咁啊俾我哋大家一齊去解盤，係唔需要開名嘅。唔需要開名嚟講，亦都唔知道嗰個人係邊個。咁啊，開盤嘅時候嚟講啦，大家討論，咁睇下嚟講咧，係唔係斷得好好，斷得係準確。因為嗰個盤嚟講咧，就係可能有其中一個學員嘅親戚或者一個朋友，咁對佢嘅生活、對佢成長都好熟悉嘅。舉個例，譬如佢係咪喺外國留學咁樣，咁啊留學嚟講喺邊個方向咁樣，咁啊你話係咪讀到一個好學校咧？咁啊就要真係文曲法科同埋呢一個文唱法科咁喺買呢個讀書位咧，咁啊名校嘅機會比較大啲啦，即係可以咁樣去大家參照一下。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話咧有紫微14個主星嘅物象同埋視象。咁咧，我會就即係將我自己嘅經驗啦，就會輯一輯俾大家嘅。咁可能咧就係話喺主星同埋有啲副星嘅物象啊、視象嗰度嚟講咧，就同大家咧就去到段嘅時候咧，就可以更清楚了解個事件或者嗰個我哋叫象啦。咁啊，舉個例嚟講，好似破軍本身係大嘅貨車咁如果喺遷移宮嚟講咧，咁啊聰明宮咧，即係話有機會啊，或者有可能咧，一生之中咧都俾一啲比較大型啲嘅10噸車啊，或者貨車啊、火車等等咧，會造成意外。不過當然要綜合咗一個盤去分析啦。同時間嚟講咧，就睇個4塊飛到去邊一個宮位咁樣。咁啊，另外嚟講咧，就天刑星啦。天刑星就除咗你解為一個叫自律啦，喺命宮嚟講，法律啦、訴訟啦、是非啦等等啦。咁啊，另外嚟講咧，佢又代表咗乜嘢咧？都係代表咗一隻白鴿喎。嗱，呢個嚟講就係同呢個逆卦咧係有好相似嘅。其實逆卦嚟講都好多呢個視象噶嘛。咁啊，紫微斗數嘅星裏邊都有嘅，副星亦都有。好似天機星嚟講咧，就係屬於籬笆喺古代。咁啊，現代嚟講咧就係陽台嗰條欄杆啦。咁啊係用鐵嚟做噶，有少少唔同。但係咧若果所發生嘅事件都係相若嘅。舉個例，咁啊曾經有個客咧就睇呢一個流年啦，咁啊。睇到呢個田宅宮嚟講有天機化忌，咁其中一樣嘢咧就可能就係嗰個欄杆出事，原來生咗鏽，已經嚟講咧係好容易咧其中一條嘅鐵枝會跌落街嘅咁嗰年咧佢就會要維修個陽台嘅欄杆啦。咁呢個嚟講咧都係一啲視象啦，同埋呢個物象啦咁啊嗱，視象嚟講有咩分別咧？視象嚟講，譬如話結唔結婚啊？結婚啊，呢啲咪事件咯。車禍啊，呢啲咪等於事件咯咁我哋可能咧就會進一步嚟講咧，就會解構一下細分一啲。咁啊，尤其是嚟講咧喺三合方面咧，佢哋用嗰個星咧嘅組合咧，我哋斷事。咁啊，但係咧就大家記得就比較辛苦啲。咁但係都要記嘅，有啲咁樣。如果你諗住係比較準確少少咧，去呢個即係斷嗰個事件啊，嗰個物象出嚟咧就要噶啦。咁啊，尤其是嚟講咧，就係話疾厄宮。咁啊，疾厄宮係講乜嘢咧？就講你嗰個病況啦，咁有咩病啦，咁啊有跟住嚟講咧，就會解釋一下睇唔睇到咧，就話會唔會有後遺症，同時間咧會唔會復發啊等等之類。咁啊，睇流年嘅朋友咧就多注意乜嘢咧？最近咧就係話我有冇升職加薪啦？我會唔會轉到工啦？咁樣咁啊，其中有一個朋友嚟講咧，佢都係做廚師嘅，咁其實佢都係高薪厚職嘅都算。點知道咧？就係因為人事關係，咁你一飛落去就知道，咦？人事嘅產生好多是非喎，產生好多啲無端端俾人督背脊喎，咁做得唔開心，所以咧就憤然離職。咁喺個盤嗰度究竟點樣睇咧？咁我哋喺呢一個實戰班，即係解盤班咧，就會同大家咧就算一啲事件嘅問題，係用邊個宮位去立太極，用邊粒星去睇咧，都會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咁啊，希望嚟講咧，就大家咧曾經學過紫微，而且有一個4化嘅基礎咧，就可以報讀呢一個實戰班。同埋海外嘅朋友，因為海外嘅朋友可以睇翻我哋嘅錄影啦。
咁我哋嚟講咧，就呢一個實戰班咧，就唔會話即係嗰個收費咧去到好高，因為經濟環境唔好啦。咁我哋依家嚟講咧，都係1800蚊啫，4堂。咁啊，大家嚟講咧就從速報名啦。好啦，嗱呢個咧就同大家講完嗰個活動啦。講完活動之後嚟講咧，就有少少同大家去分享咧，就係一個基文啦。咁我哋亦都收到阿邱師兄嚟講咧，就喺呢個正月29喎，即係喺前日啦。咁嘅基文。咁啊，我就讀一讀俾大家聽下，跟住點樣去解釋呢？咁樣新鮮滾熱辣㗎。歲次丙午年正月29日，關懷仁愛慈悲心，聖德行慈於眾生，帝京勤參妙義理，君子修德在平身。呢個就係關聖帝君㗎。首先嚟講呢，我哋就睇第二個，就跟住嚟講就係黃大仙喎，今次比較少啲啊。歲次丙午正月29，黃曆正月近尾聲，大士波斯火炮離，先機妙義勤參透，是緣道眾出迷途。黃大仙是也，緣至林壇會覺原身，修行修心。勿念貪嗔，貪景世上易起事，事來莫嗔去妄心，痴醉夢境難出世，勤換良知天理心。咁啊，跟住嚟講呢，就係純陽女組啦。純真勿妄守正心，陽和百德共親民。帝是2月烽煙起，君子修醒免禍身。跟住嚟講呢，就係純陽老島純陽帝君是也，林壇慈心説妙句，勤勉不絕度眾生。是藉是眾修心為勤，勤去妄意，勤去塵紛。自心本明，奈何塵紛？貪色迷財，戀名是食，六塵污染，難覓本身。但去塵境，復我天真。光明在前，勤禮施真咁。咁咧就今次嚟講咧，我哋就嗱嗰個基文，我哋就會 post 翻上去呢一個我哋嘅 PowerPoint 俾大家睇睇。咁好啊，首先嚟講咧，關聖帝君咧，佢所講咧就係話開示做人咧，就首先要仁愛啦，要慈悲啊為本。呢個嚟講咧，就對於修心咧都係第一步嚟嘅。君子喺日常嘅生活之中嚟講咧，要懂得去修聖、修養自己嘅脾氣同埋呢個品德。關聖帝君亦都強調咗，聖人之所謂以為聖者咧，係因為佢哋係時時都依德而行啊，依德而行，把呢個慈悲同埋呢個正義咧實踐咗喺呢個生活裏邊。咁啊，其實喺生活上面嚟講咧，就大家好多時候咧，其實食飯、行路、傾偈，其實都係一個修行嚟嘅喎。關帝咧就勸導大家嚟講咧，要勤讀經書啊，勤參考呢個善書，因為喺經中嚟講嘅義理咧，就能夠令到人哋明白點樣去如何做人。我哋經常都講啦，做事容易，做人難。呢個呢，喺出嚟社會做嘢之後呢，其實大家都會去體會嘅。每一個人都好主觀地認定自己所做嘢嘅啱，但係個受眾嚟講呢，就發覺係有唔啱嘅。咁啊，大家嚟講呢，最好經常都自省，就諗一諗究竟自己做嘅嘢對人哋有冇咩負面嘅影響，或者對人哋呢有冇咩唔開心啦咁樣。好啦。勤參呢個善書嘅時候，因為經中嘅義理咧，能夠讓人明白到如何做人、如何修心、如何避免做惡啦。好，跟住就係黃大仙嘅啟示喎。咁啊，黃大仙咧就開示咧就説咗啦，正月咧就即將咧就結束啦，象徵咗新嘅一年咧就即將正式咁展開啦。黃大仙嚟講咧，隱喻2月中冬嘅大型戰火，呢度講緊農曆嚇。動盪或者不安將會爆發，即係話可能會更激烈，或者令到大家嚟講呢地區性嚟講呢就擔憂啦。提醒咗大家呢就要注意咯，遠離有關地區，譬如呢經嗰條航道啊，去呢個歐洲啊，
或者嚟講咧，有啲好似我琴日聽到個新聞咧，就係話有學校咧就本來咧都要去呢個歐洲，但係要喺杜拜嗰度轉機等等啦咁。咁啊結果因為安全嘅理由咧，都取消咗啲活動咁樣。咁啊，我覺得嚟講咧，就以安全為主咧，就會好啲啦。有啲嘢就咁啊，大家嚟講，因為咧預 book 我哋叫 book 勢也好啦，機民也好啦，其實佢都係俾咗啲預示大家，咁啊希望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咁啊，尤其是依家嚟講戰亂嘅地區咧，大家就應該咧就唔好即係話要去附近啊，或者經過個航道啊等等，都會有少少危險嘅。好啦，黃大仙開市嚟講咧，就總係為咗幫助眾生咧喺迷失中嘅道路走出來喎。咁啊揾到清明嘅方向。黃大仙接着跟住就話指出嚟講咧，修行不要被貪拖住走，即係話人咧就唔可以貪。嗱，個貪咧有好多人一諗緊，貪咧就係貪心。貪心嘅意思嚟講，亦都係貪慾。除咗金錢之外嚟講咧，可能喺各方面都會有。我哋譬如話貪戀權位啊。亂賺權位啊！係貪色啊咁樣，貪慾啊咁樣，同埋世間嚟講咧誘惑好多啊！貪心係一生嘅起，就會引起事端嘅啦，煩惱無數。此外咧就唔好千祈咧就動怒喎，就怒爭。事情嚟嘅時候，你要保持冷靜啦，唔好讓呢個怒氣破壞心性，亦都唔好話終日迷戀喺虛幻之中喎。咁沉迷享樂。幻想同埋虛妄咧就好似夢一樣，會讓人咧就迷失嘅。最後咧，我哋咧就要常常咧要叫喚自己嘅良知啊！每個人嘅心中咧都有天理同埋善心，要提醒自己回到良知，先會走到正道。好啦，跟住落嚟咧，純陽帝君咧，呂祖先師咧，佢就開示咧，就話要保持心嘅純真啊，唔好被妄念咧就帶去呢個偏執。正心才是修行嘅根本。佢同時咧亦都提到八德喎，孝弟忠信禮義廉恥，德行係可以讓民心向善，社會安定。呂祖先師咧都提醒咗2月會出現一些動盪啦，烽煙象徵咗紛亂同埋呢個災變，所以君子應以多反省、多修德、多能避禍。跟住呂祖先師咧又指出修行最重要嘅功課咧就係修心，必須就係勤力啦，就係個勤字啊。不是偶爾修喎，而係嚟講咧不斷咁樣修啦、醒啦、自覺啦。此外咧，就對於妄意啦、塵紛咧，要勤加清理啦。妄想雜念煩惱啦，好似灰塵一樣嘅，覆蓋住呢個本心。呂祖先師開示我哋咧，就要本心本來咧係明亮嘅，但被六塵污染。六塵係乜嘢啊？六塵嚟講咧就係色、聲、香、味、觸、法。貪色、迷財、追名、愛吃。呢啲都係讓本心蒙塵嘅來源喎。最後呂祖嚟講咧，先師咧就開示我哋咧就去掉塵境，就能夠找回天真嘅本性。心如果清嘅話咧，本來嘅光明咧就自然就會出現嘅啦。嗱，好啦，簡簡單單嚟講咧，我哋咧就讀咗啲經文啦，同埋咧就預示咗嚟講呢個正月2。即係2月之後嚟講咧，似乎嗰個戰火咧都未必會停，而且造成更大嘅紛亂。咁啊，大家咧就要留意一下啦。如果要去外地旅行咧，或者揀一啲地方咧，可能咧就風險冇咁大等等。好啦，接著落嚟嚟講，用少少時間啦，都係睇一睇，因為明日咧就係叫做春分喎。明日嘅春分嘅八字嚟講咧，就都同大家咧就分享一下啦，因為八字已經咧喺現代嚟講咧就慢慢演變成為一支卦咁樣去解釋，亦都嚟講準確度都幾高㗎嚇。咁咧就3月20日嚟講咧就星期五啦，就係農曆嘅2月初2喎，就咁巧啱啱咧呢一日咧亦都係叫做即係龍抬頭啦。咁啊，亦都可以話嚟講咧，就係話春分嘅節氣咧，同阿土地公生日咧嗰一日嘅喎 ，Happy Birthday 啊，土地公。咁啊，亦都係叫做頭牙一齊喎，比較少啊。咁啊，有一啲研究我哋呢個宗教啊、民族啊、等等咧
嘅學者咧就認為咧就叫做雙龍同春喎。咁啊，呢個雙龍同春有啲咩嘢好咧？就係話其實明日係招財日嚟嘅喎。咁啊，大家嚟講咧就即管咧就可以咧就即係試一試。咁啊，因為咧就春分嘅意思嚟講係象徵咗乜嘢咧？春耕啊！即係開始落田啊嘛，已經係正月過咗啦嘛。咁啊落田咧開始咧就耕種啦，即係耕種首要就咩耙泥啊嘛，係嘛？跟住然之後咧就要插秧啊，跟住灌水等等啦。咁啊象徵咗嚟講咧，就係話喺呢一個2月初2開始嚟講咧，個財運咧又嚟咯。咁咧就有啲我哋叫做咩？有啲民間嘅習俗咧，同大家一齊去分享一下。譬如咧就係話去理髮啦，個名係叫做剃龍頭喎。咁啊亦都有呢個吃龍食啦。嗱，吃龍食嚟講咧，就有食麵條，好似龍鬚咁喎，同埋呢個食水餃，甚至乎嚟講係龍鬚糖啊！大家記住啊，龍鬚糖依家都好似好少地方有得賣啦。跟住嚟講咧，就要拜土地公求財啦。咁嗱，有幾個生肖要注意嘅，屬龍嘅朋友啦，屬馬啦，屬牛啦，屬羊啦，屬猴啦。咁喺呢個農曆嘅2月嚟講咧，係比較旺勢啊！我哋叫做好啦，跟住嚟講咧，就同大家報告一下嚟講咧，立春嘅時間嚟講，就係喺呢一個。即係春分啊！即係春分呢個時間係3月20日，喺晚上嘅咧係我哋叫亥時啊。咁啊，最好嚟講咧喺呢個拜土地公啊，咁拜祭嘅時間咧就喺聽日啦，7點至9點，因為辰時啊嘛，辰時亦都代表咗龍嘅。如果今晚咧就大家咧就睇到我哋嘅節目嘅時候咧，就聽日咧就可以喺7點至9點鐘嚟講咧就可以拜土地公啊，因為佢生日啊嚇。咁啊，亦都有啲嘢大家咧就可以去做下咧，就相傳咧叫做引龍氣喎。咁啊，點樣引龍氣咧？咁啊嗱，首先要拜咗土地公先啦。拜土地公嚟講咧，就唔需要話去到話三牲祭禮啊嗰啲嘅祭品咁多。咁啊，傳統上嚟講係用啲花生啊、米酒啊、龍眼乾啊，同時間咧可以用一啲我哋叫做咩嗰啲叫做米通啊咁等等啦。咁啊去拜土地公啦。咁啊吃龍食嚟講咧，就係話食龍鬚糖咧。就即係叫最啱啊！即係一聽個名就知啦，食龍鬚糖啊嘛。咁喺外省嚟講咧，就係食呢個麵條啊，叫做扶龍鬚啊。食水餃有啲嘢叫做啃龍骨喎。咁啊，食米飯咧就叫做吃龍子喎。咁啊，祈求咗乜嘢咧？即係吃龍子嘅意思嚟講，即係種子。咁啊，祈求嚟講咧，就喺今年咧就會大獲豐收。咁啊喺明日咧，大家就可以去理髮啦，去剪一剪個髮。咁啊好多時候嚟講咧，喺農曆新年之前咧，都會剪一剪髮去過年嘅。咁啊過咗1個月之後嚟講咧，啲頭髮都要長咗少少啦。咁啊，所以喺明日咧就可以去咧喺呢一個春分嘅時間去理一理頭或者理髮咁樣。咁啊，另外嚟講咧，就有一個習俗咧就好得意，叫做引龍錢喎。引龍錢嚟講就喺門口咧就放置一個紅地氈啦，就將啲財氣納入去屋企裏邊啦，就然之後嚟講咧就煲龍水啦。煲龍水咧就係話將呢個五帝錢，因為點解有5個咧？子丑寅卯辰，咁啊5啊嘛，去到辰就係龍啊嘛，咁啊五帝錢就啱啱好啦，就放落嗰個水嗰度煲滾咗之後攤凍咗咧，就將啲水嚟講咧就喺嗰個門口嗰度就潑出去。咁呢個嚟講咧，亦都係叫做煲龍水啦，亦都係叫做一種叫做立財啊招財嘅一個少少嘅儀式啦咁樣。咁啊特別嚟講咧，我哋就要注意一下嚟講咧，就係話咧唔好咧就講關門喎，因為點解咧？關門嚟講咧，就將啲龍氣嚟講咧就入唔到去啊！咁啊當然啦，而家冇理由叫人哋開住道門噶嘛。嗱，如果你話住啲屋村有個鐵閘嘅咁樣，咁啊開咗道門，咁然之後喺7至9點嘅時間就引龍氣入嚟咪得咯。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話有啲就會講話忌吃龍蝦，咁我又覺得
又好似牽強啲喎咁樣，又話唔洗衫啦咁樣，屬龍嗰啲人咧又唔好洗頭啊咁樣。我覺得呢啲嚟講咧就好似咧牽強少少啊。不過喺民族嘅禁忌咧傳落嚟咧，就大家不妨參考下。咁啊唔洗衫好簡單啫嘛，第二日先洗咯咁樣。唔食龍蝦咪第二日先食咯，係嘛？另外嚟講咧就唔好咧就用嗰啲磨食喎。咩叫磨食咧？譬如你合桃露啊嗰啲杏仁糊嗰啲咧，就唔好食呢啲喎嚇。咁啊，但係嚟講咧，好多書籍裏邊咧就冇解釋話，喂點解唔好用磨食咧？咁樣呢個就係一種禁忌，即係傳落嚟。咁啊，大家不妨咧，即係我哋叫做參考一下咁樣。咁好啦，咁我哋又講一講啦。咁啊，龍抬頭啊嘛，啱啱就同呢一個春分咧就重疊咗。咁啊，龍抬頭係象徵咗乜嘢咧？象徵咗呢個青龍醒覺啊嚇，陽氣就回升。咁啊，即係呢個時間嚟講咧，就係話開始熱嘅喎。唔知點解，本來以前嚟講，即係春天時間都好涼嘅。咁但係呢一個春分之後嚟講咧，龍抬頭咧就漸漸咧個陽氣升咧，就會稍為咧可能呢個氣温咧會比較高少少嘅。咁啊，適合咗呢個理髮啦，咁啊同埋呢個挑龍尾啦，咁啊拜祭土地公咧，就希望咧行啲好日子，唔係希望行好運啲啊，多啲好日子咁樣行下。咁啊嗱，聽日咧咁啊，大家嚟講咧就即係不妨咧就食碗水餃麵啦，咁啊吃龍食啦，甚至去理髮咁樣應一應呢個春分啊咁。好啦，講完呢個民族嘅即係少少嘅一啲活動啦，咁啊大家嚟講咧，嗱信則有，不信都有嘅，咁啊大家咧就即管咧就去理髮啦，去食麵啦咁樣啊，咁咧就跟住嚟講咧，我哋就會講一講乜嘢啦，就講一講呢一個春分嘅八字啦。嗱，春分嘅八字咧，就首先嚟講呢個日元嚟講咧就係癸水嚟嘅。咁我哋先數一數嚟講啦。嗱，癸水啦就比肩喺側邊啦。咁啊呢一個時光嚟講咧就癸亥啦，有個亥水喺度。咁啊天干嚟講咧就係丙啦。咁啊呢個地支嚟講係丙午啊嘛。咁啊今年丙午年啦。咁啊另外嚟講有一個巳火咧就喺呢個日元下邊。咁啊形成咗嚟講咧就係呢一個火呢個叫做水同埋金，咁啊一個金就三個水，咁啊一個木就三個火喎，係咪呢一個八字都幾得意啊？我哋只係咁講，咁啊可以話即係叫做金水對抗木火咁樣喎。八字嚟講就係強中弱喎，但係就冇土，咁咧就但係咧我哋睇一睇天干嚟講咧。就係個財咧同個梟就合咗喎，丙申合咗水喎，而通根喎，通咗落個呢一個時支嗰度喎，咁即係話水嚟講咧就較為強勢咗少少啦。咁啊，另外嚟講，我睇下呢一個地支嚟講啦，咁啊有巳亥啦，咁啊巳亥相沖啦，咁即係話呢一個劫財同埋呢個同呢一個正財咧就相沖嘅，咁啊大家咧就睇一睇呢個。如果用一個人嘅婚姻嚟講咧，就婚姻就不美㗎啦呢個。咁啊午嚟講咧就同呢個食傷，即係財同埋呢個食傷嚟講咧，咁啊生財啦，食傷生咗個財。咁啊但係個食傷嚟講又不透天啦，不透天嚟講啊，即係有根就無頂，咁啊叫做力度唔會好夠。咁我哋見到呢個八字都冇土喎，咁呢個土嚟講咧就係話冇官啦，咁冇官，咁冇官嚟講咧做乜嘢咧咁樣？第一嚟講咧冇咗個官咧，我哋可以話喺呢一個春分嘅八字裏邊咧，好多人事物或者國家與國家之間，或者人與人之間，機構與機構之間咧，好似冇王管咁喎。咁啊，大家嚟講咧，就唔理之前嗰啲定下呢啲契約規條咁樣，咁就亂咁嚟啦咁。咁亦都可以話咧，即係話，譬如我哋日常生活咧，可以解釋為乜嘢咧？好多人係亂過馬路啦，有好多人嚟講咧，就係話咧。亂咁嚟就受罰啦咁啊，因為冇咗個官啊嘛，官係代表咗乜嘢咧？官可以代表政府啦，咁啊亦都可以係代表咗啲規條啦，咁啊亦都可以係法律等等。
咁冇咗個官嚟講咧，即係話大家自由奔放去做一啲嘢，無拘無束咁去做一啲嘢，但係未免嚟講咧，可能咧會有少少犯錯，呢樣嘢就要留意一下啦咁。咁我哋跟住嚟講咧，就見到丙申嚟講咧就合咗個水啦咁樣，咁啊個財嚟講咧就本身都本來好強喎，咁啊俾個申嚟講咧就合咗。咁啊合咗嚟講，水係代表咗乜嘢咧？首先，如果從經濟角度嚟講咧，個水咧就係黑色嘅，咁啊代表咗石油。咁啊石油嚟講咧，就可能咧個價咧就逐漸咧就再繼續高企嘅。咁啊而且嚟個供應短缺，因為咧不為用啊嘛，不為用神嚟講就要調轉翻諗啦。因為喺呢一個美以依呢個戰爭裏邊嚟講咧，石油咧好似曾經係衝破咗，已經係100蚊一桶，依家好似見緊101啦，已經都去到。咁啊，個石油嚟講咧，就會個需求咧就越大，但係就供應咗少啊嘛。因為喺呢一個霍爾木茲海峽嗰度咧，都係要好多護航船咧運送呢啲石油。咁啊就但係嚟講咧，就戰略石油嗰個儲備好似話開放啊嘛，可以有供應咗2億桶，我唔知有冇聽錯啊嚇，咁犀利咁，但係全球嚟計都唔算好多嘅啫咁。咁啊水嚟講就不以為用啦，咁啊叫做亦都係叫做忌神。如果喺呢個八字嚟講，咁呢個水嚟講咧就強得滯，多得滯，咁係咪意味住喺春分呢個時間咧，稍後嘅時間咧，就雨水相當之多啦，或者有啲水災啦，或者有啲水患啦，或者同有關水方面嘅一啲意外咧就會多咗啦。咁啊，大家要切記咧，要留意。咁啊，記住水嚟講咧，方向咧屬於北邊。咁啊，水咁重嚟講咧，即係話喺北邊嘅地區，靠北嘅地區咧，同呢個水災嘅禍害都比較會多少少㗎。嗱，如果你細分啲嚟講咧，可能自己間屋咧。可能啲舊樓啊，或者咧就會可能咧就喺間屋嘅北邊咧，自己間屋可能就會滲漏啊，甚至乎嚟講咧有啲嚟講冇水供應啊，即係同水有關嘅嘢啦。咁啊，大家要相當之留意啦。咁我哋見到呢個食神咧就好弱嘅，食神嚟講咧就係卯木啊嘛。咁啊食傷嚟講咧代表咗乜嘢咧？代表咗飲食業啦，代表咗娛樂啦咁。咁若食神而且咁弱嚟講咧，我哋見到咧側邊嚟講有一個財，一個偏財。咁啊，兩個財嚟講咧就夾住佢，兩個財夾住佢個主要嚟講咧就係話呢個食神嚟講就泄氣咧就泄得好緊要啦。咁啊食神嚟講啊就生火啦咁樣，咁但係嚟講咧就無力啊嘛。咁啊食神嚟講啊代表咗飲食業啦，代表咗娛樂事業啦，消閒事業等等啦咁。咁即係話呢幾個行業裏邊嚟講咧，喺呢個春分八字嚟睇咧就虛有其表啦，亦都可以話咧冇乜錢賺得可能會比較辛苦啲，甚至乎嚟講呢啲行業咧即係比較靜啊，即係我哋認為比較靜，即係好似琴晚咁，我哋去食嗰個大排檔啦，咁啊理論上嚟講即係9點零鐘應該都係高頻滿座。咁啊真係見到嚟講得2-3圍台，咁啊不勝唏噓啊！而且一間好有名嘅大排檔，咁喺附近嘅啫。咁嗱，食傷又唔透天嚟講啦，嗱娛樂事業嚟講啦比較呆滯，娛樂事業代表咗咩？嗱電影啦，可能電影嘅產量亦都唔多啦，出品亦都比較少啦，睇電視嘅人又少咗啦，因為睇 YouTube 嘅人多咗啊嘛，係嘛？好啦，跟住嚟講丙申合咗水，水係好強啊嚇，咁啊水咧就為忌，頭先都講過啦，大家要記住，同水有相關嘅行業嚟講咧，都可能咧都會比較弱嘅，譬如好似你個海上運輸等等啦，咁啊呢個係同水有關嘅啦，咁啊亦都可以話咧個水太多咧，咁啊同情緒有關嘅。喺呢一個春分嘅八字裏邊嚟講咧，就係話人咧會個情緒咧會有好多壓力啦，好多抑壓啦，同埋有呢個工作嘅挫敗啦，甚至乎咧有懷才不遇啊、身心不適等等喺個人方面，咁啊大家要相當之留意啦。好啦，跟住嚟講又講翻經濟方面咯。經濟方面嚟講得個辛金，而且咧就俾個丙火就合咗。辛金嚟講咧，我哋咧就係金嚟講係代表咗金融啦咁。
咁即係話嚟講咧，喺金融啊或者股票啊等等咧個金融嘅市場嚟講咧，都會可能會繼續下滑㗎。嗱，我哋上次睇咗呢個立春八字咧，就冇幾耐咧就會跌嘅，跟住又起翻，即係個波動咧可以話比較大嘅啫。咁啊，另外嚟講咧，就成個八字就冇土嘅喎。咁啊，土嚟講一定係講地產啦，咁啊相關嘅行業啦、建築啦等等咁。咁啊，香港嚟講咧，依家嚟講咧，就喺今年可能咧就話起嘅樓宇咧，個都好似唔係好多咁樣，而且冇土咧，即係直情係冇力啊。咁啊，可以話咧，呢個地產嚟講咧，就係話又唔喐啦。又唔知去咗邊度啦，咁大家亦都唔會去提啦咁樣。咁啊，但係個價嚟講咧都係偏高嘅。但係咧就有啲個別地區我見到嗰個跌幅嚟講都其實都幾多喎，唔係講少喎。不過就唔好喺度講一啲即係嗰個屋苑嘅名，因為講咗出嚟咧，人哋就話：哇！你吹到我哋呢個屋苑跌得咁緊要，咁你就喺度講咧，咁啊亦都唔好啦。咁大家個別咧碌下一啲地產嘅 Apps 咧，你就會發覺咧，其實有啲個別嘅地區，新界嗰啲地區咧，以前都係啲屬於啲豪宅嘅，都屬於啲比較大面積嗰啲咧，佢哋嗰個跌幅嚟講係相當之大，跌到落嚟講差唔多係6000零7000蚊一尺度喺度啦。高企嘅時間嚟講咧，係曾經見過即係15000-16000㗎嚇，即係我哋要咁樣去睇啦咁。咁喺春分八字嚟講咧，就預計嚟講咧，金股咧就繼續嚟講受壓同埋下滑。咁啊，地產嚟講咧就反而咧，我稱為叫做硬朗。咩硬朗咧？就係其實就係唔喐，你又冇辦法令到佢好升喎，亦都冇原因咧，就話佢下跌咁樣。咁啊，即係叫做話係咪叫做穩步咧？亦都可以咁講。但係我有啲地產界嘅朋友同我講就話：喂，樓市嚟講咧，就今年可能咧就會升翻啲咁樣，因為咧你個八字呢個春分八字嚟講咧個火係好強啊，咁但係其中嚟講咧就丙申合咗個水啦，就稍為弱咗啦，而家稍為弱咗啲啦。咁另外嚟講，成個八字都冇土嘅，都見唔到。咁即係大家即係話對地產啊都唔會點樣去留意啦。咁啊等等。咁啊，跟住嚟講就講翻地緣政治啦。咁啊，地緣政治嚟講咧，就丙申嚟講咧，就係申嚟講係屬於西方啦。咁啊，而且都合咗個水啦。咁合咗個水咧，就係北方啦。咁即係話咧，係要依靠咧喺啲北方嘅地方嘅國家領袖或者世界領袖啊，先可以緩和呢一場咁嘅戰爭啦。呢個此其一。咁我哋亦都見到啦，嗰個卯嚟講就係東啦，即係我哋叫做中東啦，亦都可以講俾兩個午火咁啊壓住喎。兩個午火壓住，即係意味住喺呢一個春分之後嚟講咧，嗰個戰火嚟講仲更加勁。咁啊，成個卯木嚟講咧，兩個火去夾住佢，乒乒乓乓咁樣。咁你話俾我知啊？咁啊點會嚟講咧？即係中東嘅地帶嚟講咧，就點會有和平啊？喺呢個月份嚟講，可能會更趨熱烈、更加激烈咁樣。咁啊，大家就要留意啦，因為成個戰爭嚟講咧，係對整個金融嘅市場啦、黃金啦，咁都會一個影響。同時間嚟講，個波動都會比較大啲。咁啊喺投資方面嚟講咧，大家咧就要小心為上啦。咁好啦，今日嚟講咧就用咗少少時間同大家睇咗呢個春分嘅八字啦，咁樣。咁啊春分嘅八字嚟講，喺天氣方面嚟講都會稍為熱㗎啦，因為個火亦都好猛烈。咁啊，亦都可能咧會帶來一啲雨水咁樣。咁啊，大家嚟講咧就最緊要聽完之後咧就過嚟參考。第一嚟講咧參考乜嘢啊？譬如話要出國旅行啦、公幹啊或者探親等等咧，咁大家都要留意下。咁啊，以安全為上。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咁啊，下個星期咧就再同大家見面。拜拜。